我以前掛5星期㗎國慶，係咪啊？梗係啦，不過而家老咗爬唔到上去，有年紀大咗，後生嗰時掛5星期㗎。今日我哋大家嚟到呢一條最火熱嘅話題，九記牛腩食店，我就諗住咧嚟訪問下呢度嘅老闆，究竟佢會唔會大鬧我一餐咧？放心啦，我已經着定避彈衣㗎啦，唔使驚啊！大家一齊跟我嚟啊！今日咧，我哋好榮幸可以邀請到呢期風雲惹火嘅人物九記牛腩阿九哥。多謝你啊，大家姓潘㗎。大家姓潘啊，我姓潘，佢又姓潘，所以同姓三分親。好啦，今日咧我就想問下九哥呢一個咁多年90年嘅歷史嘅九記牛腩，佢有啲咩心路歷程咧？你講下你細個，聽聞係你爸爸傳俾你嘅喎。係啊，我哋細個大排檔到而家㗎嘛。咁如果由我哋爸爸到而家咧，我諗你話冇90年嘅，起碼超過80幾年。當初冇諗到咁耐咁長，亦都冇諗到話口碑啊各樣嘢啦，係咪？而家中外都知啦，咁都係好多個由大排檔做到而家嘅啫。係啊，以我所知係一間鐵皮屋，跟住又變咗一間鋪頭。咁90年嘅歷史咧，喺香港嚟咧真係好少，幾乎係我諗2間，好少真係好少，可能真係我而家個腦淨係諗到九記牛腩係可以橫跨咗呢一個咁長嘅時間啦。因為香港咧有佢嘅歷史軌跡嘅，但係可以橫跨呢一個時代巨輪嘅咧，真係九記牛腩真係好犀利。你有冇諗過傳承嘅問題㗎？有冇話嗱，你而家做啦，我知道你好辛苦啦，咁樣會唔會傳俾一啲接班人或者下一代嘅咧？下一代我啲小朋友咧，暫時都唔係咁喜歡做，因為呢行你都知道好辛苦嘅，好辛苦係啊，好辛苦啦，時間又長啦。你要幾多點起身啊？如果以前咧點樣嘅電子嘢咧冇咁先進時間啦，真係要點計分㗎啦。但係而家咧，因為咧嗰個科技先進啦，嗰啲我哋用電，因為以前唔用電用煤氣啊嗰啲咧，咁啊 set 好個時間咁樣就即係可以懶啲啦。而家可能有時8點啊9點啊咁咯。即係跟住12點半就開門，跟住做到10點鐘。咁其實休息嘅時間咧都係比較少。係你見住你爸爸係好辛苦咁樣去經營，跟住傳俾你，但係你可以維持咗咁多年喎。咁有冇啲咩推動力啊，或者一啲原因係令到你哇咁堅守住呢一個信念同埋食物嘅質素咧？首先第一樣嘢梗係要揾食啦，要揾食都要做嘢啦，係咪？第二樣嘢為牧師唔叻啦，係咪？咁啊第三樣嘢咁啊見到老豆做落檔生意係可以嘅，咁咪繼續咯。但係你話點解咁堅持？就係因為我個人堅持，我諗好多人知道我唔係淨係休息嘅，一路咁樣做落去。而家眨下眼，如果由我自己接手到而家40幾年啦，已經係40幾年，咁要堅持咯，係咪？同埋即係做到嗰個招牌咁好，唔想話去白冇咗佢，真係香港冇幾多㗎啦。係啊，而家個個都話保育啊，咁政府要諗翻啲辦法去保育下其他老字號啦。唔係淨係講我嘅，其實都有其他老字號，其實都有其他小店嘅。好多良心小店。係冇錯。係啊，用質素幫下咯，係咪？政府要幫下咯，係咪先？咁聽聞咧，嗱你話你要揾食啦，但係我上網睇下，唔知啱定唔啱，或者揾你搜證下。咁係咪有人出3000萬貨？咁如果係你所講話我冇錢，我要去揾食，咁點解有人出一個咁大嘅錢？你打低佢都唔使憂啦。咁點解你唔賣俾佢，然之後將九記變相賣？其實你講嗰啲嘢，經常3幾年有人問我啦，呢啲咁樣嘅。係咪啊？但係因為我唔想咯，即係我唔想你做彎我個招牌，咁我又唔求多嘅一個人。最緊身體健康啫，係咪先？開開心心啫，係咪先？啱先。其他地方國家有啲匠人嘅堅持，點解我哋話香港會冇咧？都有多嘅。有，你就係其中一位咯。我希望你覺得係啦，我好多人話我唔係嘅，不過我自己堅持我嘅嘢咯。咁啊，九哥性格就比較剛烈，就好多人都知㗎啦。咁我做翻正常嘅人嘅啫。但係其實我係一個老顧客嚟嘅，我10幾年前係成日嚟幫手一個人過嚟食，我就暫時未見到阿九哥佢媽撐我嘅。咁我都相信對好嘅人客咧，九哥都會係啊。我都撐你嘅，我覺得你爸爸都會係非常之欣慰，因為你話如果知道九記牛腩到而家都仲發展緊，亦都係喺呢一個咁高輿論、咁有爭議性嘅一間食店，都依然係好多人嚟排隊嘅。咁證明佢都係有佢嘅食物嘅質素。聽聞你係為咗媽媽，希望媽媽唔好即係唔開心，又幫佢擔起呢頭家咁樣。你知道以前幾十年嘅60、70年代咁好多黑社會成㗎嘛，我哋媽媽驚我哋學壞喺出邊，我哋媽媽就擔心咁樣，見到年紀又大啦，咁唔翻嚟幫手咁樣。唔想阿媽擔心，咁啊中國人孝順係必定㗎啦，孝順父母呢啲係必定㗎啦，我哋中國人嚟㗎嘛。當然啊，講過呢個孝義之心，其實我哋中國人即係又係一個好值得學習嘅榜樣嚟嘅。我可以賜個名俾你，叫人間嗱九個剛烈嘅性格嘅一面，其實佢內裏咧都係好柔軟嘅。好似話聽聞咧，你到一個落閘嘅時候咧，排隊定等緊等1半個鐘都好，你都係二話不說會落閘咁啊，伙計要食飯係咪咁樣㗎？以前嘅事啦，以前嘅事啦，而家冇啦，而家係個時間我哋直落啦，咁好多外地嘅遊客嚟咧，咁啊唔想佢突然間嚟到摸門釘，咁咪直落咯。我哋個時間由12點半到10點半直落，咁啲同事咪輪流食飯咯。所以都同坊間所講嘅其實係有所轉變嘅，即係其實會。喂，講出嚟好得意喎！嗱，我特登揀97年回歸4月1號搬入嚟，因為我中國人係一齊回歸咁樣搬入嚟。我以前掛5星期㗎國慶，係咪啊？梗係啦，不過而家老咗爬唔到上去，有年紀大咗，後生嗰時掛5星期㗎。老實，我希望你咧真係可以幫我哋香港宣揚下我哋以前獅子山下精神啊！我哋以前喺度咧，真係嗰啲街坊咧好好嘅，好好嘅。咁但係而家真係時代變遷啦，好多舊街坊佢搬走咗啦，嗰啲人情味冇咗。
咁我哋都希望香港會越嚟越好，九記牛腩亦都會越嚟越好啦。我哋好多謝啊九記嗱，為呢個香港嘅社會畢生嘅貢獻啦。咁由後生做到而家有翻咁上下年紀啦，佢都依然係好關心呢一個社會嘅，亦都係對牛腩呢一個製作咧非常之係用心。其實呢個信念咧好值得大家去學習嘅，對呢個任何嘅人咧都係用心去對待啦。好啦，我哋多謝九記今日。搞掂啊！係啊，多謝晒。好啊，多謝你啊，人間哪吒。你望落咧好似好清咁樣，但係你咧食落咧好濃郁，濃郁得嚟咧又唔膩嘅喎。啲牛腩好腍，佢係咧鎖住晒啲肉汁，好明，筋腩分明。老闆話佢退咗休之後咧冇人接㗎啦，所以你哋咧要嚟食，快啲好食啊！甜酸苦辣鹹澀腥葱，九記牛腩喺你哋心目中究竟係咩味咧？喺我心目中就係第九味，知唔知第九味係咩意思啊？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啦！第九味喺你心目中係咩味道咧？